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天匯嘅投資技巧之如何運用 CCI 指標。首先教大家如何打開 CCI 指標，喺我哋嘅呢個指標欄裏面咧輸入指標 CCI， 然後就可以揾到啦。好啦，打開咗 CCI 指標之後咧，我哋首先簡單下運用了解 CCI 指標咧，其實關鍵就係睇我哋中間呢條藍色嘅線咧，同埋咧上下兩個超賣水平數值嘅呢個配合程度。咁啊，100咧往往係一個多頭信號，即係超賣嘅一個指示線；而負100咧，一般嚟講係個空頭信號，同埋咧超賣嘅指示線。咁啊，我哋藍色嘅線咧，如果長期喺我哋正100之上波動咧，就代表佢係一個強勢區間。咁長期喺下方負100波動咧，就係弱勢區間。咁如果我哋嘅藍線喺上方正100跌穿正100之後咧，再度跌穿我哋下方嘅負100咧，佢形成嘅就係一個下行嘅趨勢。咁呢裏面咧，佢就會弱勢睇跌。咁啊，相反，如果藍線喺呢個位置升上負100之後，再升上正100咧，佢就係一個強勢睇升嘅信號啦。好，以實質案例為例子，我哋打開03690做案例。CCI 指標好清晰咁話俾我哋知，據頭先講嘅，首先藍色嘅線咧，佢係升上我哋呢個位置嘅負100嘅信號，然後再升上我哋嘅正100信號咧，喺呢段期間咧，其實佢代表一個多頭信號提升嘅。咁如果某個位置佢係先跌穿我哋嘅呢個正100，後面咧又再跌穿我哋負100咧，呢個區間咧就係我哋一個強勢下，即係弱勢下行嘅一個睇跌嘅信號走勢。OK， 咁今日嘅呢個學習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記得訂閱加點讚，即可用專屬鏈接享受額外的迎新優享。